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阿姨啊，還翻錢俾你，好多謝你之前借出嚟應急啊！冇咁講啦，大家一家人嚟噶嘛。大嫂啊，呢度係你同美婷今個月嘅月錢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拖咗你哋咁耐。唔緊要，我都唔趕用嘅。屋企啲錢銀而家鬆動咗啲啦。阿爹加低咗條夾萬鎖匙俾我託管住先，月錢嘅嘢你哋唔使擔心噶啦。二嬸，啊，二嫂，醫生，乜原來條夾萬鎖匙俾你氹到啊？唔怪得阿田話俾我聽，今朝你喺病房係咁冤住大伯啦。姐夫知道名為孝心，向菩薩日求夜求啫。其實阿姨同大嫂都有份為阿爹點長壽香㗎。我都係盡翻啲心意啫。二嬸、阿姨、大嫂翻嚟啦。翻嚟啦。係。今日咁早翻嚟嘅，梗係阿田唔喺鋪頭，你蛇王早啲翻嚟咧。係咁晏先啱。阿昌啊，由琴日一路做到而家先見人啊。阿昌啊，你睇下你成個人落晒型咁，梗係好辛苦啦。喺上樓沖個涼瞌陣先啦。係咯。得㗎啦，阿姨，我想入書房對埋啲數先啊。昌啊，你上房瞌陣先啦，啲數我幫你睇啊。橫掂阿爹都叫我幫下眼。唉，你話如果阿芳同阿正咧快快脆脆揾到有業就好啦，起碼多幾對手幫手做嘢啊嘛，唔使阿明慧咁辛苦啦。間鋪頭大家都有份，冇話辛唔辛苦嘅。明敏翻嚟啦。點啊？你幫我揾到二哥啊？仲未啊，但表姐嘅電報話已經查到二哥喺上海啦。佢哋諗住逐間旅館揾，希望揾到二哥啦。個爹病到五顏六色，個仔仲有心情去遊山玩水嘅。我諗二哥仲未睇到段登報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一定會即刻翻嚟㗎。表姐話喺上海嗰邊已經登咗尋人啟事㗎啦。而家唯有盼望二舅早啲知道，我哋全家人都等緊佢翻嚟啦。家姐，大哥同阿爹種嘅花有我同大嫂打理得啦，唔使理你啦。唔係啊，家姐，我冇咩特別意思㗎，我只係唔想你辛苦咋。你朝早要睇阿爹，鋪頭嘅嘢你又要幫眼喎，屋企嘅嘢等我同大嫂分擔下啦。你知家姐坐唔定㗎啦。坐唔定都要休息㗎。如果連你都捱病埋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啦。而家阿爹入咗醫院，二哥又唔知去咗邊喎。喺滿園，我剩翻家姐你一個最親人㗎咋。我知出邊有好多閒言閒語，但喺我心入面，你永遠都係我最親嘅家姐嚟㗎。放心啦，家姐有你一個好細妹支持，唔會有事。點啊，阿爹，好冇味啊？我同家姐整咗成晚㗎啦。本來唔使整到咁夜㗎，不過第一底咧，家姐又話削得滯喎，咁咪再蒸第二底啦。家姐又話我搞啲粉搞得唔夠勻喎。咁係啊嘛，啲粉搞得唔勻啊，好難蒸得透㗎。咁咪再蒸第三底咯。家姐又話落得太多糖，驚你怕甜喎。唉，到你而家食緊呢底已經係第四底啦。哇！呢隻底真係名副其實，千呼萬喚蒸出嚟㗎，怪唔得咁鬆軟啊！
底糕咧就淡咗少少，不過張醫生話阿爹你唔可以食得咁甜，當係過咗口癮啦。你哋兩個咁有阿爹嘅心，阿爹就算唔食都心甜晒啦。阿爹，你好少咁識講笑噶喎。一家人有時你笑下我，我笑下你，咁仲開心。咁又係啊！琴日家姐笑我啊，佢話我開粉開到雞手鴨腳咁啊，咁我咪笑翻佢咯。佢整糕整到打仗咁樣喎。阿爹啊，你唔喺度咋？如果唔係啊，你都嚇一跳喎。咁係啊嘛，如果唔係你論論盡盡倒晒砂糖落地下，就唔使搞到成個廚房七國咁亂啦。咁人哋初次入廚啊嘛，論盡啲都情有可原啫。弊在啊，倒完啲砂糖，爭啲倒埋啲粉落地下咧。哇！咁你就執翻嚟蒸，咁我咪係。阿爹知，並唔係唔會咁無理打殺嘅，一定會幫你執翻晒手尾嘅。咁我家姐嚟噶嘛，唔係佢幫我，邊個幫我喎？明敏啊，係你識諗啫，出邊啲人唔似你咁識諗啊。不過你哋放心，阿爹一定會塞住出邊啲人把口，唔會俾佢哋胡言亂語嘅。阿爹已經諗住叫完你試寫嗰份遺作。爹，阿爹一定要白字黑字寫得清清楚楚，費事到時有人質疑你分遺產嘅資格。呢樣我贊成啊！家姐係滿園大，又係滿園嘅當家，滿園點可以冇家姐份喎？咁你就幫阿爹打電話約袁律師嚟啦。嗯，好啊。小菊啊，我過去添啲香油先。師傅啊，我想幫我呢個朋友作個福，希望佢可以早日康復。呢個就係佢嘅時辰八字。祝滿山啊，施主，同你準備下。唔該晒。三小姐，唔知你嘅爹嘅情況點咧？阿爹佢已經醒翻，所以我先嚟還神。有心。咁啊好啦，三小姐，既然山龜已經醒翻，咁唔知方唔方便我去探下佢咧？唔得。阿爹佢已經醒翻，我唔想佢再受刺激。咁我離遠啲啊，又或者等佢瞓咗先都得㗎。我淨係想見佢一眼啫。咁萬一俾佢見到你，或者知道你嚟過之後再受刺激，咁點算啊？況且你而家同阿爹根本就冇瓜冇葛，最緊要阿爹就養好個病，病好之後，如果佢想見你嘅話，就自然會見。你唔需要急於一時啊。根據祝山嘅意思，喺你身故之後，鏡花堂嘅字號不得變賣，股份中嘅50%將會歸次子祝有業擁有，而大媳婦宋雲常、三女祝明慧、四女祝明敏就各佔1成半股份，餘下嘅半成就會歸二弟祝滿田。另外，祝山現有嘅物業滿園將會改為由4位嫡系子孫，即係次子祝有業、三女祝明慧、四女祝明敏同孫女祝美婷共同擁有。並要得到4人嘅同意，先至可以進行變賣。美婷依家仲細，佢擁有權暫時交俾家嫂先。明白。仲要記得寫明啊！依家住響滿園嘅所有人，擁有嘅嘢維持不變。只要滿園一日冇變賣，佢哋一直可以住落去，直到百年歸老。放心啦，祝山，呢方面我會註明㗎。你嚟啊！阿爹，袁律師，三小姐，唔阻你哋傾嘢啊嘛。唔阻，我哋差唔多傾完㗎啦。祝山，你睇下仲冇嘢需要補充嘅？大致係咁噶啦。咁我翻去整理妥當，再拎俾你過目啊。好啊，快啲啊！係。咁我走先啦，祝山。好。三小姐，走先。咁唔送啦。
爹啊，今日你精神好咗好多啊！我都覺得頭先同袁律師講咗咁多嘢，氣都未喘過，依家精神仲好好添。咁應該就快可以出院噶啦，咁咪等埋二哥。等埋你二哥翻嚟，我哋一家人可以好好地食一餐飯。係啦，你二哥最中意食嘅係雞燉翅，記得叫興隆號嘅張老闆幫我哋揀定幾咁靚嘅牌子啊！爹啊，你唔再嬲二哥啦？我依家冇咩忙，只係忙可以見翻有業，忙佢可以快啲翻嚟屋企，好似以前咁，我哋一家人開開心心咁可以食一餐飯，一家人團聚啫。咁呢餐團圓飯就一定要食翅啦，仲要食我最拿手整嘅筍乾拌圓體，咁先夠團圓啊嘛！好，好，有你當家作主。不過阿爹你啱啱身體先好翻少少，食圓體同埋食翅會好肥膩，好難消化噶，咁你都要戒口先啦。咁不如我整個八寶雜菜煲俾你食啊！冇所謂，就算阿爹唔食，睇住你哋食，阿爹就好開心噶啦。係啊，歡姐啊，聽日你同我出一出去，我想去興隆號訂定啲翅，同埋我想街市度揀啲靚嘅圓體添啊！好啊，家姐啊，買咁多翅同圓體，係咪阿爹出得院，你想買嚟慶祝咧？阿爹出得院咧係遲早嘅事，不過最主要咧佢想等埋二哥翻嚟，大家一家人食翻餐團圓飯，所以咪叫我買定咯。唉，難得咁齊人食翻餐飯，等我親自下廚整味蝦子海參，開開心心攞個好意頭嘛。好喎，咁阿姨你聽日一齊出嚟啊！哎呀，臘月都未到啊，咁快就準備團年啦，都唔知有冇機會食啫。媽，咁大家都係想開開心心食餐飯，唔一定要等到團年嘅。啊，係啊，有幫啊！你聽日工廠休半晝噶嗬，不如你都一齊出嚟啊！家姐啊，買開咩嘅嘢我唔識嘅喎，我幫手拎就得。誒，就係要你幫手拎就得㗎啦，等我可以疊埋心水計埋啲數，唔使出去。喂，百富爆血管嚇？二叔會咁㗎？我都唔知啊！我啱啱去完廁所，一入房我見到大哥上氣唔接下氣咁，好在張醫生啱啱嚟巡房，佢話大哥爆咗血管啦，咁咪即刻抬落嚟做手術咯。佢今朝仲好好地地㗎，點解會咁㗎？唔使擔心，唔使擔心，阿爹一定會冇事嘅。放心啦，老爺一定會跟人天上㗎。我頭先見到大哥個樣好似好辛苦咁，我真係好擔心佢會。熄咗燈啦！醫生，醫生，我爹點啊？暫時救得翻。大家咁樣做其實都係為病人着想嘅啫，你哋忍耐下啦，係咁啦。唔該晒張醫生。有幫啊？爹，你同佢哋翻去先，我會同你阿媽留喺度睇住你伯父。知嘅啦。翻去先啦，你哋。健啊，我買咗啲嘢食俾你啊，過嚟啊！
你辛苦咗成晚，唔食嘢住，飲杯熱茶先。啊，真係唔明啊！好地地又會腦出血嘅，嚟。點會好地地啊？佢呢份人就係顧住自己一家親，根本都冇理過我哋呢一房人嘅。佢份遺囑開頭係寫明將鏡花堂交晒俾我管理，點知一禮轉背，又將我嗰份改到得返半成嘅。真係嘅，又改遺囑，佢真係過分。我知道呢件事，咪即刻嚟同佢理論咯。阿爹啊，過嚟寫經，阿堂哥係明慧同明敏兩個傻女整嘅。大哥，點解你又再改份遺囑？你點知啊？你好唔想我知咩？係咪因為你覺得你咁樣做對我好唔公平？你咁講係咩意思？我想知你係咩嘢意思啊！真啊，明慧唔係你嘅親生女，點解佢可以分到你一成半身家？我同你同一個老豆生嘅，我就分得半成。係，我知我係輸出，但我始終都係姓祝㗎。明慧呢個女，我早就認定係我親生。我之所以白紙黑字寫嗰份遺囑，就係怕到時有人講是講非嘅咋。你係食懵咗定係病懵咗你啊？明慧唔係你生，害人嚟㗎咋？攞幾個白糖糕俾你食，你就傷晒佢。你知唔知？由始到終我都係謀住你份家產㗎。想食咁多食㗎？好啦喎，好咩啊？你食埋啲乜嘢食懵你啊？你連死包都照冚，你講過咩啊？你仲有你個有業啊！係人都知佢係敗家仔，咁多年嚟佢做過邊出好戲俾你睇啊？你可以分一半身家俾佢，你係咪病懵咗啊？你係咪要佢敗咗成間鏡花堂，敗埋呢副身家你先安樂啊？我得有嘢一個仔，知政府嘢係天公地道嘅事。如果你擔心佢敗晒啲家產，你做阿叔嘅，你就應該好啲幫下佢啊！我幫咗你咁多年啦，今時今日我得到啲乜嘢啊？咁多年嚟啊，你話東我冇話西啊！一直以嚟，我都好好咁幫你交好鏡花堂，就算連百幾蚊身家分晒俾你，我有冇出過一句聲啊？我就因為念在你係我大哥，我真係估唔到，我喺你縱滿山中，竟然連一個便宜女都不如啊！收聲啊！我唔收，我有話錯你啊！我係姓祝㗎，你擘大隻眼睇下我啊！我先係你親細佬嚟㗎，你連兄弟情你都唔顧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講你收聲，我未講完。你連祝家辛辛苦苦賺落嚟嘅祖業你都辦晒出去，你點樣對得住祝家嘅列祖列宗？你講嚟講去就係為咗今日家業。係啊，我係啊，份家產我有份㗎。你揾咩分我大愛講啊你？原來你係狼之野心，我話俾你聽，呢份遺囑我一定改㗎。你改遺囑，你唔好好使啊你！你唔好好使啊你！你改遺囑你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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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生。我啱啱去完廁所，一入嚟見到佢咁。醫生，你有危險，立即安排做手術。係。仲以為個老二不會就咁去咗，點知佢命硬。咁都死唔去。佢死我哋就唔使死，佢唔死我哋就死梗。就算死唔去，都唔好俾佢醒返。忙佢梗係唔忙啦。最驚佢突然間醒翻，將成件事話晒俾人聽，咁我哋就前功盡廢，咩都冇噶啦。咁咯，我哋輪流睇住佢，唔俾佢哋見面咪得咯。屋企嗰班婆娘我唔驚，
我而家最怕就有業嗰個衰仔突然間殺翻嚟，佢係獨子，仔要見老豆，天公地道，冇嘢可以阻到嘅。係喎，唉，咁即係求神拜佛，希望佢哋揾唔到個二世祖啦。老伯啊，你一個人捉棋唔悶嘅咩？你一個人行有悶唔悶啊？要唔要捉翻盤棋？好啊！心要定，眼要靈。進既可攻，退亦可守。其實天下間每件事都有兩面嘅，敵人往往執着於某一面，反而逼自己入死胡同，走唔翻出嚟。只要放開啲，唔好成日諗住攻，退一步，反而係海闊天空。係喎，點解諗唔到呢步嘅？問題唔係你諗唔到，而係你願唔願意去諗。不過舉棋不定，仲好過放棄離場，至少你肯面對。既然你選擇面對，就要步步為營，免得一子錯，滿盤皆落傻，到時恨錯就難返啦。有言一知錯，滿盤皆落傻。冇錯，我要面對，我唔可以一錯再錯，唔可以再行錯呢一步噶啦。多謝你，老伯，我諗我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如果悶嘅，可以再嚟捉翻盤棋啊！唔啦，喺香港已經有個人等緊我翻去陪佢捉棋噶啦。哦，既然係咁，拎隻棋翻去捉為留念啊！唔好意思，你冇事嘛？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唔該，俾張車飛啊。好啊。俾翻我！俾翻我！家姐，睇完包袱啦。點解二嬸唔俾我哋見阿爹啊？你哋冇聽到張醫生講咩？大哥而家昏迷緊，好容易會受感染。你哋成隊兵咁追入去，會有好多細菌嘅。我咁樣做都係為咗大哥着想啫。咁都唔使全部唔俾見啦，逐個入去咪得咯。係咯，阿爹，家姐佢哋都係擔心伯父嘅情況，你咪就俾佢哋入去睇下咯。
阿爹咁樣做得逼不得已嘅啫。人哋唔識嘅就話咩都任意妄為啫。唔通連你都唔諒解阿爹嘅苦心？苦心？你霸住阿爹唔俾我哋見，我唔知你咩居心就真。呢啲惡人先告狀嘅，我唔俾你見佢，我就係唔想大哥一擘大隻眼見到你，又爆多處血管啊！你講咩啊？我講係事實。你上次唔知同佢講咩嚟？大哥見完你即刻出事啊！我同阿爹係閒話家常咋。你嘅閒話家常就要佢分身家嘛？你亂講！我係咪亂講？你自己心知肚明。總之佢係我大哥，我就要保護佢。無論點都好，我唔要佢有事。嗰個我哋阿爹嚟㗎，我哋都唔會俾佢有事㗎。咁咪得啦，大家都冇事係最好。有幫，同我入書房睇下盤數。佢而家當正自己一家之主，我諗我哋都好難同佢硬碰。個個都唔入得去，萬一姐夫瞓瞓下去咗都冇人知啦。我諗要等二哥翻嚟，我哋先至可以見到阿爹啦。咁如果有業趕唔切翻嚟，咁姐夫咪即係冇仔送終。再，醜嘅唔靚，好嘅靚，阿有業一定趕得到翻嚟嘅。唔該。哦，你早嘅喎。來佬貨嚟㗎，好貴㗎。又爛又壞，我哋唔收。我只要夠錢買張火車票翻香港就得㗎啦。我求下你啊，你會唔俾我啊？都話唔收落，你攞走佢啦。咁夠錢俾我打個電報翻香港都得啩？都揾咗咁多間旅館㗎啦，點解硬係冇二表哥消息嘅咧？唔通佢冇嚟到上海？喂，係明敏啊，我係以芳啊，我哋仲未揾到二表哥。咩話？哦，好啊好啊，我哋而家即係翻嚟啊！點啊？移咗去咗8號館啊，情況唔係好樂觀，我哋要即係翻香港。睇住，鍾有業，以芳、以靜。三小姐，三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你。其實今次我嚟咧，得啦，阿歡姐已經話晒俾我知，係你阿媽叫你嚟求我㗎。唔係，唔關阿媽事嘅，係我自己嘅主意嚟嘅。我唔忍心睇住阿媽為咗老爺件事，一日瘦過一日，我怕佢咁樣捱落去咧，會捱病啊。淨係離遠見一面嘅咋。你就當了咗阿媽嘅心願啦，三小姐，我求下你啊！家陣唔係我唔俾，係連我自己都入唔到去見阿爹。吓？點解嘅？點解？咪費事俾啲外人分身家咯。二奶奶。二奶奶。二嬸，你兩姐弟嘅感情真係好㗎嚇。我哋過嗰邊啊。哦。咩咁秘密啦？要匿埋一邊傾嘅，唔係咁無良，想趁阿大伯病咗，夾埋個細佬謀多份家產係嘛？你好咯喎，我有講錯咩？有大廳你哋唔入，匿埋喺度自浸，仲唔係商量毒計啊？算啦，三小姐，我都係走先啦，唔打攪你啦。歡姐，邊個俾你立亂帶人嚟㗎？家姐，明敏，點啊？收到二方嘅電報未啊？收到啦，佢哋已經喺上海揾到二哥啦，佢哋趕緊翻嚟㗎啦。希望二哥可以趕得切翻嚟啦。你就係咁啦，永遠自照自己聰明，凡事只係七七分明。如果你唔係咁豪橫，做事專注啲，唔好咁恃才傲物，
你嘅成就一定會好大嘅。你唔瞓一陣，仲有成3個鐘先到廣州，陣間仲要轉車，有排先到香港。如果買到飛機票同船飛，我哋而家已經翻到香港。放心啦，姨丈知你趕緊翻去，一定會支持落去嘅。阿明好冇用。點解咁問嘅？一直以嚟，我都冇做過一件好事俾阿爹睇，淨係識得吃喝玩樂，鏡花堂俾我打嚟，就搞到一塌糊塗。跟住挑情嘅事、雪兒嘅事，諗到行教堂先至話嚟退婚。總之我做嘅任何一件事，冇一件冇令阿爹激心嘅。而家阿爹仲俾激到擺喺管入醫院添，你話我唔係冇用咩？係，你係好冇用。每件事都搞出個大頭佛出嚟嘅，但係咁又點喎？人誰無過，起碼你知道自己坐喺邊，識得反省，下次唔好再錯咪得咯。係，我唔可以再錯。你唔單止唔可以再錯落去，你仲要撐落去。二表哥啊，大表哥已經唔喺度噶啦，姨丈而家又出咗事。就算姨丈好得翻，都唔可以再操勞噶啦。鏡花堂以後就要靠你。鏡花堂係爹畢生嘅心血，我呢個做仔嘅一定要做得好好睇睇。我知錯，我真係知錯。一返到香港，我只係跪喺我爹面前，同佢認錯。我同佢講，我以後再唔會錯。但我聽明敏講，話表叔同表嬸日日都守喺姨丈間房度，根本唔俾佢哋見。我都唔知我哋返到去可唔可以即刻見到姨丈。有嘢翻咗嚟啊！嚇！一定唔可以俾佢入嚟嘅。二哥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唔好講住啊，見阿爹先。入啦！有葉係姐夫個仔，咁都唔入得去睇？係仔係點啊？你阿爹就係俾你激親先要入醫院，我唔俾你入去就係唔想你阿爹一醒翻就見到你。如果佢再受刺激咁點算？阿爹已經原諒咗二哥，佢話仲想見二哥添。你而家仲阻住二哥入去見佢，好冇譜喎！你咩態度啊？立亂喺度放肆！你而家咪嫌激到我大哥露出嚟都仲未夠，揾埋友以為你激死佢你先安樂，你居心叵測啊你！二叔，你咁樣太過分啦！唔好同我講咁多，入去見到外父再講。唔准！大伯仲未到過危險期㗎，你哋硬係要入去，係咪想佢出事，你哋先安樂啊？出事？定係怕誤咗你大事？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咁而家唔係咩？你唔俾明偉佢哋入去見阿爹，居心何在啊？你真係為爹着想啊，定為你自己着想啊？你家係咪食錯藥㗎？喺度亂噏嘢。如果光明正大嘅，怕咩人講啊？有業啊！你二叔咁多年為咗滿園鏡花堂撲心撲命，真係將個心交俾你阿爹嘅。嚇！你而家咁樣講嘢，顧住天打雷劈啊！有業，二叔由細睇到你大，你咁嚟同我講嘢，我對你好失望。失望？如果爹知道你三番四次阻止我見阿爹嘅話，阿爹仲失望啊！好啦，你冇開口埋口揾你阿爹嚟答我，講到我好似成個罪人咁啊！我嚟問你，咁耐以嚟你做過咩好嘢出嚟？你唔係累到足架雞毛鴨血咧，就搞到鋪頭元氣大傷。今日你阿爹瞓喺醫院度啊！你又去咗邊啊？你而家做唔成孝順仔，你嚟賴我，天有眼㗎！咁好啊，當爹醒翻之後，睇呢個二叔到底係點樣？點解醫生唔急入姐夫間房嘅？爹！二
醫生而家同病人搶救緊，你哋喺出面等下先啦。因為咁啊，阿爹，你千祈唔好有事啊！阿爹，我翻咗嚟啦，你要撐住啊！醫生，祝三病情有變，出現心臟衰竭，我已經盡晒全力嘅。如果你哋想見佢最後一面嘅，而家入去啦。爹！爹啊！爹啊！而家嚟咗啦！我有業啊，爹！你醒下！爹啊！爹救我啦，爹！姨丈啊！爹啊！爹啊！應承你，我聽你話啦，我會乖噶，我會生性噶啦，我真係知錯啦。我仲要同你捉棋嘅爹。爹啊！你仲要食我整俾你嘅白糖糕啊！阿爹，你唔去呢條爹，我哋唔理嘅。姐夫，你跟我哋翻去啦，姐夫。老爺啊，你仲要睇住美婷大㗎。你唔好走啊，爹！你唔好走，爹啊！我知錯啦，以後都冇再犯錯啦，爹！爹啊！我知噶啦。女同新抱咧就戴白花，藍花係美婷嘅，唔該。綠花咧係表姨同埋二芳嘅。唔該，歡姐。啊，名為你啊！睇唔出名為你，名不正言不順，都肯為阿大伯戴白花喎。果然做戲啊，做全套嚇。唔好太難過嚇。唔好喊住咯，要喊嘅留翻啲眼淚去靈堂先喊咯。表嬸啊，算啦，阿爹唔中意我哋家族好弊㗎。唔使吩咐啦，我自己嚟。爹，食完之後請擔走啦。
爹。我最中意食嘅就係你親手整嘅桂花馬仔。人死啊如燈滅，塵世間嘅前塵往事、恩恩怨怨，都應該隨住一個人嘅離世而煙消雲散。若嗰隻飛蛾係外父嘅説話，佢今次飛返嚟，我相信佢都係想同阿紅姐嚟一次了結，等自己可以安心咁離開塵世。